咁你可以諗下14萬幾，我當佢15萬啦，咁多設備，其實真係你好難同呢啲國產車鬥嘅。你話如果冇咁中意嘅地方，可能係佢個軚感又比較虛少少。即係我成日都講買電動車咧，如果你係當佢腳車咁樣用咧，平車係一個好嘅方向嚟嘅。本身嘅車價越平，即係話你個成本低啦，就算 depreciation 你都冇咁入肉啦。好啦，我睇睇啦，911 GT3 鍛造嘅 Malaysian Lightweight Wheels 一套158900蚊，完全買得起我隔離呢一部 Ion UT 仲有找添啊！因為呢部車咧，而家講緊係15萬都唔使，14萬幾嘅啫，一換一埋之後再平多幾千蚊，可能數翻5、6年前啦，你想喺香港揾部一字頭嘅全新車咧，一隻手應該數得晒㗎啦，亦都唔會係啲咩特別嘅嘢啦。咁但係今時今日電動車嘅來臨，加上國產車大量進攻香港啦，價錢就越撳越低啦。10零萬嘅車咧，其實好多選擇嘅，而當中咧電動 SUV 呢個 category 咧，亦都係差唔多呢個價位度喺度競爭緊啦。呢部 Ion UT 佢嘅同級對手應該有 Aura 嘅03啦，比亞迪嘅 Dolphin 啦，亦都有 Acto 2啦。雖然嗰部係高身少少嘅 SUV 仔。咁喺呢啲車入邊當中咧，我諗 Ion UT 佢其中贏嘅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個 wheelbase 真係比較長㗎，2750mm 咧就比起剛才我講嘅全部都稍為長啲，所以轉頭我哋可以睇睇佢嘅內籠空間係咪真係實用啦。咁我哋先睇外表先啦。呢部車咧就聲稱係想打啲 young 少少嘅市場啊，造型上可能你可以同佢將啲 mini 去拍嘅，咁但係當然 mini 嘅價格又會貴一級啦。嗱，咁唔知大家對於呢部 Ion UT 雙眼非常之 bling bling 嘅呢部車，外表上有啲咩 comment 可以喺留言度同我哋討論下啦。以前10零萬嘅車咧，真係唔需要有啲咩要求噶啦，行得走得轉到彎有冷氣咁，基本上都 fulfill 晒所有嘢噶啦。但係依家咧就唔同嘅，電動車年代點都要有翻少少架撐喺度衝撐下場面嘅。咁呢部車咧，其實設備上我個人覺得完全係合格嘅，因為佢已經有聲控啦、有天幕啦嗰樣嘢，可以即刻示範俾大家睇下嘅。Hello baby。Open the curtain。嗱，反應都幾快啊！剛才已經示範咗兩樣啦，語音控制啦，有一個玻璃天幕啦，仲有個電動簾嘅添。咁至於前邊咧，當然有一個大 mon 啦，中間仲有一個錶板添啦。咁我入邊咧已經有無線嘅 Apple CarPlay 啦，自己內置有導航啦，同埋佢都會有自己專用嘅 app 嘅，即係你可以鎖車啦、開冷氣等等啦。咁而車廂入邊用嗰啲設備咧，我覺得都唔錯嘅，例如前座會有2張通風椅啦，咁冇加熱功能嘅，同埋佢裏面咧已經有埋 Level 2嘅駕駛輔助系統啦，即係包括嗰啲前後碰撞啊、線道追蹤啊。ACC 嘅智能巡航啊，亦都有嗰啲盲點同埋跟線行嘅功能都齊晒㗎啦。咁至於佢嘅內籠設計咧，首先佢係有一個無線充電板啦，用呢啲係仿皮嘅 PVC 啦，再夾少少布料嘅凳嘅。其實張凳個造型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翼位呢度咧，即係呢個側邊位啊，都有一啲 cover，所以成個感覺係幾圓熟同埋坐得幾舒服嘅。咁至於後座咧，張凳個物料都係一樣嘅。咁而佢空間上咧，其實 headroom 就同一般嘅 hatchback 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勝在有個天幕，所以個視線係 OK 嘅。而腳位咧就相當唔錯，因為呢架車我剛才講過啦，嗰個 wheelbase 係比起同級嘅對手稍為長啲嘅，佢就好大程度放咗喺後座個空間上面嘅啦。咁而呢個椅背咧，亦都可以較低一級，斜多少少嘅。咁你睇翻個尾箱啦。聲稱就有400 lit 左右嘅，咁我覺得OK size 啦。咁下邊咧仲有一個幾大嘅兜嘅，咁所有垃圾嘢你可以擺晒落去，吸埋佢咧，咁就整潔好多。同埋後座嘅椅背都仲可以反低，咁你擺啲大啲可能單車啊嗰樣嘢，你可以塞入去嘅。咁呢啲 hatchback 仔咧，通常都係以實用為主啦，咁所以車廂入邊嘅置物空間啦，都要有翻咁上下嘅。門邊啦擺到嘢啦，亦都有手物箱啦，就唔似 Ion V 咁好咗手物箱，唔知點解。咁前邊仲多咗一個好似夾萬咁嘅，扭開你可以擺啲銀包啊，唔見得光嘅嘢可以塞呢度啦。下邊係一個兜嚟嘅，中間正常嘅手枕位都有一個儲物箱嘅。咁而其中一個我覺得幾好嘅就係佢後座咧都有冷氣出風口同埋 USB 插電嘅。咁呢啲同級車好似都係比較少有嘅。嗱，我頭先講咗咁多設備啦，其實都仲有啲嘢我未講嘅，
例如佢仲有 V2L 啦，有電尾門啦，仲有360鏡頭添嘅。咁你可以諗下14萬幾，我當佢15萬啦，咁多設備，其實真係你好難同呢啲國產車鬥嘅，即係純粹鬥抵食夾大件咧，佢哋嗰個 standard 係拉得好高嘅。咁如果睇翻性能啦，咁呢架車咧頭轆嘅單摩打啦，馬力204匹左右，咁扭力就210 Nm， 0至100我就唔知啦，因為廠方都冇交代。但係睇翻同啲對手嘅數字，其實就不相伯仲啦，可以話係入門電動車嘅門檻之上嚟嘅。咁揸落咧，其實呢啲叫做比較稍為細型少少嘅電動車啦，咁佢勝在就冇嗰啲中大型 SUV 咁重嘅。咁所以呢個輸出咧，我個人覺得 OK 啦，即係作為一架日用車，其實力量就 OK 嘅，速度都有翻咁上下。咁而佢當中仲有幾個 mode 可以俾你揀嘅，即係你會有舒適啦，有運動啦，咁仲有個節能 mode 嘅。咁節能 mode 嗰個問題就係佢唔可以揀個 regen 啊，佢只可以限定喺嗰個最高嘅 regen。咁另外嗰兩個 mode 咧，你就仲可以調節個 regen 嘅力度嘅。本身呢部車嗰個 regen 咧，佢有3級嘅，一個就叫做冇啦，然後普通啲，同埋有個強少少嘅。就算去到好強，佢都唔係好大拖力嗰種。咁所以如果你揸慣汽油車嘅話咧，要適應呢個 regen，我覺得個難度係比較低嘅。至於動力方面咧，其實兩個 mode 即係講緊舒適同埋運動 mode 咧，我覺得都好似差唔多啫，即係踩落個感覺都差唔多。喺正常嘅速度啦，正常嘅公路上面行就 OK 嘅。佢又冇話特別將個扭力吞到好大，因為有啲電動嘅頭轆車咧，如果佢稍為個油門可能敏感啲啊，個扭力發放得比較狠少少咧，就容易可能起步啊嗰啲會有少少 top steer 嘅。咁呢部就冇嘅，我覺得佢比較 soft 啲啦。其實成架車揸落感覺咧都比較 neutral 嘅。當然啦，電動車個電喺下邊，重心就 OK 嘅，即係壓得夠低嘅。而成架車個車身咧，佢又未去到嗰啲 crossover 咁高。咁所以成個 dynamic，我覺得無論佢 roll 啊，定係你去做一啲剎車加速嘅撫養咧，都唔算太大嘅。咁喺路上面行嘅話咧，我覺得感覺係幾 neutral 啦。其實佢個 dynamic 就 OK 嘅，而佢個避震就行程唔算好長，亦都唔係 set 得好硬。老實講喺彎入邊嘅動作咧，其實個頭肯入嘅，而個尾咧因為行 torsion beam 啊嘛，咁所以會有少少帶住嚟行嗰種感覺啦。例如你一邊剪嗰個坑渠咁樣，另一邊都會有少少帶動嘅動作，會比較好聽啲，你可以話盞鬼啲。如果你純粹以舒適性計咧，咁梗係唔夠獨立懸掛咁舒服啦。但係呢啲細車通常都係呢種 set up 㗎啦。你話如果冇咁中意嘅地方，可能係佢個軚感就比較虛少少啊，即係嗰種電軚嘅感覺都強烈嘅。而佢嗰種電軚又唔算好直接啊。佢其實有兩個模可以揀嘅，個轉向嘅力度啦，咁一個就比較輕啲，嗰個就我覺得個分離感強啲啊，咁反而咧較翻個重少少嘅感覺咧就會好啲嘅。咁本身套胎咧都唔係一啲好高規格嘅嘢啦，咁所以本身佢俾到嘅 feedback 已經唔係好強烈㗎啦。咁再加上呢個電軚嘅感覺就突出少少啊，咁所以喺 turn in 嘅時候咧，你知道架車係做到嘅，但係你俾嘅 input 同佢俾翻你嘅 output 咧，都要啲時間去適應。咁如果換套好少少嘅胎咧，我諗嗰個 turn in 嘅信心會再好啲嘅。但係又唔係講佢話即係哇好撈教唔好揸，我覺得都唔係嘅。即係正常以一架 daily 嘅日用車嚟講，其實 OK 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其實喺無論喺香港啦，甚至喺國內個 line up 啦，都係一啲最叫做入門嘅車。咁有一啲好 detail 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唔可以要求太多嘅。即係例如佢嘅隔音。咁架車當然係電動車，唔會太嘈啦，但係佢嘅隔音又未至於去到好上乘嘅，我覺得係一個可以接受嘅 level 啦。尤其是嗰個輪拱嘅共鳴會比較大少少啊，有啲低頻啲嘅共鳴會喺車入邊聽到嘅。咁但係你又睇翻佢嘅電池咧，60度電都去到500公里嘅 NEDC 行程嘅。咁呢個數字其實都真係唔錯。我當你啦，實質喺香港行可能400公里啦，以呢個電量做到呢個數字咧，其實就都滿足到大部分香港人日用車嘅需要㗎啦。咁至於充電方面咧，
AC 就 support 6.6 kW， 即係32A 單上，咁就食盡咗佢嘅充電功率㗎啦。DC 咧就去到80幾個 kW 嘅，一啲比較 average 嘅數字啦。但係我幾欣賞佢嗰個語音控制嘅。其實頭先大家都見到反應係好快，咁比起以前試過嗰啲都算好似聰明咗好多。我而家再試一次啊 ！Hello baby，open the window。嗱幾快。咁佢仲識得分左右嘅。Hello baby，close the window。係啦，我講佢就開我隻窗，咁相信坐喺我隔離嗰人講咧，佢就會開嗰個人隻窗噶啦。其實因為電動車好多嘅功能咧，都會擺咗喺個 mon 入邊啊。咁你揸車嘅時候，其實要去篤 mon 真係唔方便，同埋會有少少危險嘅。咁有語音功能，而嗰個語音功能係醒目嘅，反應快嘅，咁呢個都對於駕駛者嚟講係幾大嘅幫助。咁以前咧，我記得 Golf 5左右嗰個年代啦，貼背車其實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車種嚟嘅。佢有幾樣特質嘅，一價錢平啲嘅，二咧就係實用嘅，即係佢又未至於房車咁大架啦，泊車嗰啲係容易啲嘅，但係亦都載到人嘅。即係例如呢部咧，就當然比 Golf 嗰個年代嘅車後座更加堅齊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揸落去唔會太過論盡，有一個靈活性喺度嘅。咁你話呢部 ION UT 可唔可以滿足到呢幾個條件咧？我覺得大部分佢都有個剔嘅。咁再加上以佢咁嘅價錢，有呢啲咁嘅設備咧，以前就無法想像㗎啦。車廠喺香港 launch 呢部車嘅時候，佢其實都有講話主打係一啲玩下 style 啊，想 target 年輕人市場嘅。其實呢部車個顏色選擇都幾多嘅。佢有8個車身顏色啦，計埋嗰啲 Two Tone色，內籠咧都仲有3個嘅，咁所以你83、24都超過20個組合㗎啦。今次我哋試呢部咧就係紫色撞紫色，係 Q 啲啦，咁啊女仔少少嘅。不過我覺得呢樣嘢都重要嘅，即係對於一部叫做 hatchback 仔，可能真係後生仔 afford 得起嘅車。有多少少嘅顏色選擇啦 ，combination 啦，咁你會有多少少個人嘅 style 咯，即係好簡單。大家揸住部 Model 3或者 Model Y 出去，咁即係茫茫人海，大家都揾唔翻自己嘅車。嗰種就係冇乜 character 嘅，但係呢種你就可以自己去配搭一下啦。再加上記唔記得喺 IMEXPO 嘅時候咧，佢哋擺咗部加咗一啲改裝件出嚟嘅，有頂架啦，換咗 link 啦，然後有啲唔同嘅 trim 啦，咁都幾得意嘅。大家都可以當一個 example 啦，可以研究下呢部 UT 嘅一啲可能性。即係我成日都講買電動車咧，如果你係當佢腳車咁樣用咧，平車係一個好嘅方向嚟嘅。本身嘅車價越平，即係話你個成本低啦，就算 depreciation 你都冇咁入肉啦。喺平當中，你又可以揾到一啲有唔錯設備、性能 OK 啦，再加上有適當嘅空間，其實都唔係適當，佢比起想像係稍為大啲添㗎。咁所以都不失為一個選擇嚟嘅。咁今日試呢部車咧就差唔多啦。亦都要提大家啦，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 ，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同埋最緊要係多謝我哋嘅會員支持咗我哋咁耐，感謝。